好啦，歡迎嚟到妄想奇異。咁就一個禮拜一次嘅節目啦。今日又講下呢破相呢樣嘢。咁啊，咩叫破相呢？相係乜嘢呢？咁樣。咁我一路都有講過地球監獄咁樣。咁如果我真係好想逃獄喎，我想去有一片空間俾我睇到出邊，有一個窗口俾我睇到出邊，點樣做呢？今日就係講呢樣嘢。點樣破咗呢個相？點樣破咗呢個監獄嘅少少部分俾我睇到？喂，究竟出邊係點嘅呢？咁樣啊？呢個呢係好重要嘅 topic 嚟嘅。OK，咁啊，凡事有定義嘅都係虛幻，我覺得。即係正所謂道可道非常道。即係如果你可以將一個理論一樣嘢講得好實在嘅話呢，咁你可能你一啲都唔了解一樣嘢。逢真係可以語言或者一啲表達嘅方式講一樣方法一件事情講得出，你就係唔代表係全部嘅真相。因為事情係好多變化，啲社會係好複雜，咩情況都會出現，所以凡事有定義咗佢咧，都係虛幻，都係錯，都係假。咁人生就不停咧有呢啲相啊，相係咩咧？相即係見到嘅嘢，逢親你見到都係虛幻啦。《金剛經》裏邊都有講，所以其實你點解鎖咗喺度咧？其實係一個詛咒嚟。何謂詛咒啊？詛咒就係你定義咗嗰樣嘢，嗰樣嘢就係相啦。其實因為所有嘅相咧，都係一個暫時性你見到嘅現象嚟嘅。OK，譬如好似好多人覺得，譬如要一定要讀書先有出息，讀書先至揾到錢。OK，呢樣係已經係一個定義嚟嘅，你就着咗一個相啦。你就係見到好多讀得書，即係好多好高層嘅人，佢都係讀好多書嘅。OK，佢有學識嘅。但係你有冇睇到有好多人根本係好有學識，但係都失業嘅咧？嗱，所以你只係其中一個相，你攞一個相出嚟去定義咗一樣嘢，就係你唔讀書就冇前途啦。OK，但係你可以知道呢個世界好多種唔同五花八門噶嘛，有人會有某啲技術，亦都揾到錢；某啲認知亦都揾到錢，或者用某啲關係都揾到錢，好多樣嘢喺度噶嘛。所以你凡係定咗一個定義嘅話呢，你就着咗相，着咗相呢，佢就係假嘅，佢唔能夠應用喺所有場景裏邊。真正嘅道理呢，係講唔到出嚟嘅，道可道非常道啊嘛。如果我話到俾你聽，一個守則咁樣咁樣呢，就一定揾到錢啦，咁係着咗相，咁肯定係錯。OK，可能每樣嘢都揾到錢，或者每樣嘢都揾唔到錢啊，所以佢唔係一個固定嘅一個相嚟，所以我哋就要破相啦。呢啲相係咩呢？呢啲相呢，就係人生嘅詛咒，亦都係令你鎖住喺呢個監獄嘅一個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個思想呢，都已經係一個監獄嚟。即係你諗嘅嘢咧，係由於你嘅經歷咗嘅嘢啦，但係你唔能夠係經歷晒所有可能性噶嘛。正常一個人佢經歷嘅嘢係有限，所以當咗你經歷嘅嘢已經係全部嘅話咧，就肯定係錯。所以點解《金剛經》話你見到實相嘅全部都係假？因為呢個實相係千變萬化，你冇可能體驗晒所有嘅實相，你只係有部分嘅實相你睇到，然後咧你將佢咧加諸四海，以為所有嘢都係通用，即係好簡單。香港買樓得，你以為我去到英國買樓一樣賺錢，我去到日本買樓一樣賺錢，原來係完全唔同嘅成件事，就係咁解啫嘛。即係你有啲嘢你喺度係 apply 到，但係你去到第度係完全錯。所以逢親有實相咧，你咧就變成一個監獄咁咧，詛咒咗你自己，你就 lock 咗喺度，即係好似你可能小學一個唔好嘅經歷，俾先生話你點解你咁懶散或者咩，你就定義咗自己係一向都好懶散，
但可能其實你係好勤力嘅人嚟嘅喎，只不過嗰次俾個先生睇到，佢以為你冇讀到書啫喎，其實你背晒㗎咯，背咗好多次，不過唔記得咗啫喎。咁但係你俾佢一句呢，就可以定義咗你就係一個好懶散嘅人。OK，好啦，或者定義你一個好貪心嘅人，或者定義你一個好驕傲嘅人，實會中途係有咁樣。即係我亦都同人交往之中咧，我都試過俾人着咗我相，即係話咧，佢定義咗我係一個咁樣嘅人。但係我用咗幾年時間咧，我係徹徹底底係證明佢係錯嘅。咁呢個就係破相啦。咁你點解會着咗相咧？我想講嗱，着相一個其中原因咧，就係你一個你好重要嘅人對你講咗啲嘢，譬如你阿媽阿爸，你好尊重佢嘅，你覺得佢講嘢都係唔會錯嘅。OK，佢就話俾你聽，哇！你揾份工穩穩定定好啦，唔應該創業嘅啊，唔好買樓啦，唔好借錢呢啲咁嘅嘢。好啦，啱唔啱嘅咧？未必一定啱嘅，因為佢哋打慣工，所以佢從來冇諗過原來唔打工都有另一個方法嘅。OK，或者佢定義嘅嘢其實係佢俾你嘅，通常咧就係一個你好重要嘅人講嘅嘢去評論評價你，或者加啲 values 落去俾你。譬如好似一個女朋友投訴你啊，你個人好粗心大意、唔細心或者乜嘢，係佢定義嘅啫，可能唔係喎，可能第二個女朋友識你嘅時候就話啊，唔係喎，你係好細心、好體貼，係好 appreciate 你嘅性格嘅。所以當你一個人你好重要嘅去批評你或者去 define 你嘅時候咧，去定義咗你嘅時候咧，你就着晒相啦。你成個相咧就係由於你以前有呢個經歷而深深印喺腦裏邊，但係你完全唔知。所以唯一破相嘅方法，今日教大家點樣去破咗呢個地獄嘅一扇窗，睇到其他可能性咧，其實好簡單，就三個字好簡單，我唔 Q 你咯，就係咁簡單㗎咋。I don't care，OK？只要你唔 care 嗰個人對你嘅評價，就算你嗰個你極之心儀嘅對象，你非常之尊重嘅一個教授，或者你非常尊重嘅一個父母，嗱，我唔係話唔孝順父母，而係你唔好俾佢定義咗你，佢會覺得你係廢嘅冇出息，你唔使理佢，你完全唔使理佢。或者有朋友覺得，唉，你都係冇乜用㗎啦，爛泥扶唔上壁，你唔需要理佢。我完全係唔需要理呢啲人。我曾經都試過有人係咁講，但我完全冇理佢講乜嘢。OK， 真係 exactly 咁講就係，唉，你搞咩生意啊？你完全唔會成功，或者呢啲咁生意咁細，你做嚟做乜嘢啊？但我就係咁樣，係由好細好細嘅生意開始，一路累積財富，一路咧投資物業，一路到咗今日呢一刻，每一步都係唔可以少嗰步。OK， 因為你着咗相嘅話咧，你俾人定義咗啊，依步係唔應該行嘅咁樣。原來依步係必須要行嘅，你有第一先有第二先有第三，而唔係咧冇咗一二三咧就直去四五六七八九。人生就係咁樣，往往就係要有一啲兜轉，你先明白咗當中嘅奧妙啊嘛。你人生中冇嘢係多餘，我同你講。你每一個經驗、每一個體驗、每一個體會都係重要。甚至一個旅行，你感悟咗一啲嘢，或者你同一個人傾幾句偈，或者你聽個 channel 啊，你對你有一種感悟，呢啲嘅都係必須。呢樣啟發係你必須要經歷過，或者你冇聽過一個台係會講呢啲嘢，你突然間今日撞得到，咁你就去諗下。究竟你係咪俾人着咗相咧？你係咪自己詛咒咗自己？你唔係俾一啲限制信念塞咗落去咧？呢個就係呢個程式裏邊嘅一啲詛咒嚟。你一加咗啲程式入去你呢個模擬遊戲裏邊，我都成日講啦，呢個人生係一個遊戲。你只要加咗一啲代碼入去咧，其實就係一堆病毒嘅代碼嚟。你一日唔清呢堆嘢咧，你唔會成功啊！你所有嘢咧都要圍繞住呢幾句嘅相咧去
進行咗，去定義咗同埋限制咗你人生。所以真正能夠破咗啲相咧就好簡單，我唔理咯，我唔理人講乜咯，我唔需要回應佢咯，我唔使理佢咯。嗱，你做 YouTube 咧實會咁噶，我一路做 YouTube 都有好多一啲人咧係取笑你啊，或者話你啊，批評你嘅隻聲音。其實你唔需要理佢，即係就當睇唔到就得噶啦。但係呢個道行咧已經係非常之高噶啦。OK，尤其是你緊張嘅人喺你面前兜口兜面咁講，你更加咧係會好在意。你道行要非常之高咧，你要可能你要遇過好多呢啲嘅情況，所以咧係好好嘅。YouTube 係一個咧令我成長得好快嘅一樣嘢，就係你唔 Q 好理人講乜，你唔需要理佢講乜。好似當時我講嘅全部而家都係發生晒嘅，但當時啲人係完全咧係覺得吓，唔係啊嘛，你講啲嘢冇可能發生喎，但係每一樣嘢都發生晒。佢哋最後聽翻嘅時候咧就覺得吓，點解要咁神奇？你嗰陣時係所有人嘅聲音都唔係向呢邊嘅喎，點解你咁早知道係咩呢？就好簡單，我唔會俾嗰啲人定義咗，我會知道，我會詳細睇下，喂，究竟客觀嚟講，究竟發生咩事？而唔係咧，俾啲人咧加諸一啲價值落去，佢覺得呢啲係啱嘅，佢哋預測呢啲係啱嘅。我發覺佢哋預測係好多好多漏洞，所以凡有定義者皆虛幻。好多嘢你親身做過，你感受下，同你幻想出嚟嘅係完全唔同。真正能夠逃離監獄，令自己好輕鬆嘅話，你放低咗個鏈，其實係冇嘢鎖住你，鎖住你嘅就係一句一句嘅實相。你見到嘅實相以為係全部，你見到所有天鵝都係白色，原來有黑色嘅。呢個係你認知不足，係你睇嘢角度有盲點，所以導致到咧你有咁多虛幻嘅幻象喺度。所以首先就要破相，破除你嘅舊諗法。你講嘅嘢唔代表一定係咁。家長、長輩甚至教授或者係一個總統講嘅嘢都未必係真正實際底層係做緊咩。一定要自己去理解，一定要自己去感受，一定要自己咧去諗清楚。尤其是而家互聯網咁多資訊咧，而好多資訊係冇用咧，你更加要咧培養咗呢個辨別嘅功能，唔好樣樣照單全收。我係直頭咧係會破咗啲相，我係唔會將佢放喺我嘅諗法裏邊。好啦，咁啊覺得有用咧，可以讚 like share， 或者咧我 Patreon 裏邊咧都會間唔中咧講講依類型嘅資訊嘅。不過有啲咧我唔講得咧，出邊唔講得咧，我就放翻喺裏邊會員專區裏邊講。同呢個內容咧都唔係一樣有啲更深入、更深層次嘅嘢，點樣逐步可以建構自己嘅信念系統。